慈愛又公義嘅天父，懇求你嘅聖靈光照我哋，睇見自己心入邊一切隱然未現嘅罪，好似嗰個被囚喺量器中嘅婦人。我哋知道一切嘅罪都當被徹底對付，被帶返去佢個源頭，歸於虛無。主啊，我哋感謝你，因着耶穌基督嘅寶血同埋十架嘅救贖，我哋嘅罪孽已蒙赦免。懇求你潔淨我哋嘅心思意念，斷絕一切罪惡喺我哋嘅生命中嘅根基同埋權勢，使我哋嘅生命